我哋對面咧就係呢個華發金灣府啦，隔咗一條街，咁咧佢就賣緊22300一平方。我哋而家呢邊咧就14000左右，13400都有。Hello， 大家好，我係灣區大師阿莊。嗱，而家咧我哋就喺金灣區航空新城呢度啦。啱啱就尋日打完颱風，咁啊今日我哋就過翻嚟樓盤呢邊拍攝啦。咁我哋過嚟嘅路上咧，金灣區呢邊咧都有少少樹吹冧咗嘅。就冇出現嗰啲水浸嘅情況，咁啊一路上咧都有好多工人咧喺度收葺翻呢啲災後呢啲樹咁樣嘅。嗱，咁咧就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嚟睇一個金灣區呢邊性價比比較高嘅樓盤。嗱，上期咧我哋有介紹過金灣航空新城寶龍城嘅樓盤嚇，咁佢單價1萬咧，咁咧就可以入手啦，就比較適合剛需嘅朋友。咁而家呢個樓盤咧係另外一個就叫做粵海十貴府，佢嘅單價咧係14000幾。咁同樣嚟講咧，呢個樓盤同寶龍城呢個一樣，喺金灣區嚟講咧，都係非常之性價比高嘅兩個樓盤嚟嘅。係咪價錢平就要買咧？佢除咗價錢平之外咧，佢嘅商業配套又究竟係點咧？今日咧，我哋就嚟分析一下呢兩個樓盤，同埋做一個對比。咁我哋講下佢嘅交通配套先咧，因為呢兩個樓盤咧都係非常之近，所以佢嘅交通咧翻去關口咧，其實時間都係差唔多嘅，都係經河岸大橋翻去25分鐘到。我哋嘅金灣華發商都嗰度咧有直達香港嘅巴士嘅。咁啊，商業配套方面嘅話咧，就我哋呢個嘅如果十貴府咧係比較近我哋嘅金灣華發商都嘅，我哋步行10分鐘就可以去到啦。而寶龍城嘅話咧，你步行咧起碼都要差唔多25分鐘先至去到。呢邊如果十貴府咧，佢樓下咧仲有我哋嘅商鋪，即係有街鋪嘅，咁咧就嗰個商業配套嚟講咧就會更加之成熟。咁寶龍城咧就佢樓下咧係冇街鋪嘅，只有我哋嘅寶龍城商場。呢個就佢最大嘅區別啦。嗱，我哋呢個咧就89平方嘅，咁咧佢咧就做南北對流嘅3房㗎。咁佢同我哋呢個寶龍城嘅83平方嘅3房對比咧就比較大區別啦。呢邊係南北對流，咁啊嗰邊咧係一個正南向嘅3房。嗱，咁佢呢邊咧就係兩個廁所嘅呢個設計啊嚇。嗱，咁嗰度咧就係寶龍城商場啦。我哋而家望到嘅。咁佢嘅距離咧，我哋咁樣直線距離咧，真係200米都唔到嘅，行路過去10分鐘咁咧就到啦。嗱，露台咧，佢都做到咧，都有翻咁上下闊落嘅，咁咧就你晾衫啊，或者擺嘢喺呢度飲下茶啊都可以。南北對流，我哋先睇佢嘅廚房先啊。嗱，餐廳咧就擺4人位都可以擺得到，咁啊佢哋開間咧都係3.6米咁上下都夠噶啦。呢個廚房咧，佢咧就唔算話特別大咯。咁廚房呢邊咧，咁只能夠容納到1到2個人喺度操作嘅啫。呢邊係放單門雪櫃嘅位置。咁啊，呢啲咧4件套啊，呢啲咧交樓標準嚟嘅，都係一樣嘅。我哋咧就3間房2個廁所，咁啊有套間咧，最大嘅區別咧就係呢度可以有套間。嗱，我哋呢度第一個廁所咧，佢咧係冇個飄台嘅嚇，咁咧就比較實用啲。而且佢咧呢邊咧係做晒喺入邊嘅，咁嗰個寶龍城嗰邊咧係乾濕分離，得一個廁所嘅啫，咁咧就冇咁實用。呢套呢啲單位嘅話咧，佢咧就會比較實用啲啦。各間房咧，佢個空間咧都比較大啲，咁啊採光咧比較好啲。就呢邊咧就望南向啦，望翻南向嘅。咁我哋再嚟睇翻另外一間細啲嘅書房先。嗱，呢間就係啦，呢間咧就細嘅書房，咁咧呢間咧就瞓覺咧就可能勉勉強強，咁你做翻書房或者係打機房啊，你做翻一個娛樂室咁樣都可以嘅。呢間房就主人房呢邊咧就套間嚟嘅嚇，咁咧就最大嘅唔同啦，就爭緊嗰個6個平方。寶龍城嗰邊咧83，呢邊嘅粵海十貴府咧係89，爭6個平方可以做到好多嘢㗎。嗱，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咧，可以做到2個廁所啦。嗱，呢個廁所咧就有個飄窗嘅，咁咧佢個空間咧都夠大，都比較好用，沖涼都係。咁我哋呢度嘅話咧係14000幾，同寶龍城嗰邊咧係爭緊有成4000蚊嘅空間嘅，但係佢呢4000蚊可以俾你享受到嘅嘢咧。就係首先咧，呢個咧係我哋嘅塔樓設計。咁其實我覺得咧係塔樓嚟講咧，佢嘅隱私性係比較高嘅。因為咧，你睇翻我哋寶龍城介紹嗰度咧，如果佢板樓嘅話咧，嗱好似我哋嘅
廁所位同埋嗰個廚房位嗰度咧，係望住走廊嗰度有人過渡，同埋包括有間房咧都會望到有人經過，即係有條走廊位咯。咁啊，你唔擔保佢以後冇人行噶嘛？咁我哋呢啲塔樓設計就冇啦。塔樓設計咧望出去咧就全部都冇嗰啲走廊位咁樣嘅，咁樣就會比較好用啲。嗱，呢個就係我哋嘅3房啦。我哋對面咧就係呢個華發金灣府啦，隔咗一條街，咁咧佢就賣緊22003一平方。我哋而家呢邊咧就14000左右，13000都有。嗱，呢個咧就係2房65平方嘅。嗱，咁佢咧廚房咧就比較細少少嘅嚇，因為呢啲咧係2房設計嚟嘅嚇，所以咧你唔好指意佢咧廚房好大俾你，但係佢有個窗喺度嘅都。而家呢啲係交樓標準。咁佢上邊咧都有呢個涼霸嘅，我睇咗啦，佢呢個交樓都幾好嘅，廚房有咧，同埋嗰個沖涼房咧都有我哋嘅浴室寶。咁呢個戶型咧，嗱佢咧同我哋呢個寶龍城對比咧係有啲區別嘅。咁佢而家露台呢邊咧係正西方向嘅，我哋寶龍城嗰邊咧係正南方向，係望花園。雖然佢呢個視野係好開闊嚇，咁咧但係咧，如果我哋住落嚟夏天咧，你會覺得比較熱嘅。咁如果你俾我揀咧，我就肯定會揀正南向嘅啦。呢個正西向咧，就肯定係會唔點樣考慮嘅啦。呢邊咧就餐廳位啦。嗱，呢個餐廳位咧擺到2到4人位咯。咁我哋睇翻佢嘅洗手間先。嗱，同樣又係咧，呢個洗手間咧，佢沖涼呢邊咧，佢係一個梯形嘅，佢就唔係我哋嗰種長方形嗰種設計嚟嘅，因為佢比較細咗啲啊嘛。嗱，上邊都有嘅呢個浴室寶，咁咧就可以用嘅。咁呢個都幾高嘅呢個。呢間就大房啦，大房咧佢都係西向，就正西啦。呢個就係啊。咁我哋再嚟睇翻另外一間房。其實咧呢個戶型點解佢賣得咁平咧？好大嘅原因咧就係佢嘅陽台、2間房、3開間全部都係西向嘅，所以咧佢呢個價錢咧亦都唔會太高。咁咧呢度咧係933000咧就可以攞低一套呢啲單位㗎啦，首期咧就1.5成，就10零萬到咯，10零萬就可以㗎啦，13、14萬就得㗎啦。呢度咧係2房，嗱平係有原因嘅，平得嚟咧，咁呢啲就缺點咧，咁都有同大家講過嘅。佢咧就全間屋咧，如果你係好熱嘅夏天嘅時候咧，咁大家可能會覺得成間會比較熱啲嘅。咁因為佢嘅受熱程度、光照程度會比較多，佢係西向嗰方面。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2房啦。好啦，今日嘅樓盤分析對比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如果你近期咧都有留意中山、珠海嘅樓盤，想攞到發展商嘅內部價錢嘅話咧，記得聯絡我啦，或者喺評論區度留言咧。我係灣區大師阿莊，我哋下期再見，拜拜。